喂阿林，我睇完許愛耀眼啦啊！我都睇完啦，天啊，女主角真係又靚又堅強，男主又 man 又溫柔，真係冇得輸，我而家只想搵個人傾戲，一邊飲嘢一邊尖叫。就我啦，你睇下，我揀咗條似女主角着嗰條裙啊！話你簡直係女主上身，我都想學佢個 look，佢成日着啲夢幻風格真係好靚。今晚你出唔出得嚟啊？我哋一齊打扮做主角，再去飲杯嘢傾到夠本。出，一定出，裙都準備好晒，今晚要為我哋嘅夢中情侶乾杯。